如果你想好似我咁收收埋埋練大隻，而屋企又冇位擺器材，呢條片啱晒你啦！今次介紹呢個 Vivo 阻力帶，比上次掛門嗰個仲方便，佢連門都唔使掛，就咁直接閂埋房門，慢慢練。呢條 Vivo 阻力帶有3個阻力，分別係4kg、7.5kg、9.2kg。合計20.7kg，好似4kg咁啱晒女仔收身減拜拜肉，而7.5kg 就啱晒我哋男仔抗胸練埋手臂。你嫌唔夠啊？你可以換9.2kg，再唔夠幾條加埋一齊用，問你死未？再講下個手柄，攞喺手軟腍腍又唔跣手，無論你戴唔戴手套都一樣咁舒服。用佢嚟鍛鍊全身。就算係腰、大髀、手臂，全部都可以練到。想練邊就練邊，想喺邊練就喺邊練。呢條阻力帶只要你隨手攞出嚟，就可以變成多功能嘅健身器材，推嘅、拉嘅動作都得。最正係佢連門都唔使，無論係咩時間地點，喺屋企練又得，喺辦公室練都得。少少嘅幾尺空間就可以做成你私人嘅健身室啦。原價378，而家你留言我想要278蚊就俾你帶返屋企。